各位修女、老師、同學早晨，我係6A 班譚嘉雲，我係6A 班黃心穎，歡迎大家收睇校園電視台。請各位同學起立，我哋而家一齊祈禱。今天是洛雷托聖母的紀念日，教會邀請我們特別在這天默想耶穌基督降生的奧蹟，體會聖家生活的簡樸神聖，並效法聖母謙遜回應天主的召叫。請同學打開祈禱手冊第6頁，向聖母祈禱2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聖母瑪利亞，你是耶穌的母親，你也是最服從天主的人。從你接受做耶穌的母親的那天開始，你便一生追隨天主旨意，直至是立在十字架旁，看到你親生兒子為人類犧牲生命為止。我們願意效法你，一生忠信，至死服從。希望有一天，我們能和你一起感謝上主的救恩，讚頌上主的仁慈。阿們。瑪利亞，我們的在日，請為我們祈禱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阿們。各位同學請坐下。今日嘅州訓係守正詞規，由5B 班嘅同學負責。有請5B 班嘅同學。大家好，我係5B 班嘅葉以欣。大家好，我係陳海怡。大家好，我係莫欣琳。大家好，我係馬瑤倩。大家知唔知道我哋最近嘅州訓主題係咩呢？我知，係守正詞規啊嘛。但係守正詞規到底係咩意思呢？守正代表我哋人處事要堅守正道，公正無私。詞規代表我哋遵守規則，係社會和諧運作嘅基礎。我哋而家睇下以下嘅小故事，了解下守正詞規嘅重要性啦。咦？呢個係咩嚟㗎？怡欣，你睇緊啲咩啊？哇，好多錢啊！趁而家冇人，你快啲收埋佢啦。但係我唔知呢啲錢係邊個㗎喎。都冇人見到，邊個會知道係你啊？但係唔見咗錢嗰個小朋友會好唔開心㗎喎，仲可能會俾媽咪鬧。你好好話，你要先停低思考。但可以話我可以拎走㗎喎。你仲記唔記得咩係守正啊？如果你將人哋嘅物品當係自己嘅，就做唔到守正㗎啦。雖然冇人見到，但係你心中一定知道自己做錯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咁貪心。咁我哋而家一齊攞個信封俾訓導老師啦。當我哋遇見誘惑，我哋可能會遲疑，但係要記住選擇誠實，亦即係守正，先係做好嘅選擇啦。我唔記得咗做陳色師啊！欣琳，你做咗未啊？你淨係俾我抄啊！你咁唔小心㗎？你幫下我啊！我抄幾題好快㗎咋，唔會俾老師發現嘅。但嗰個係功課嚟㗎，冇做功課應該同老師主動講 say sorry， 唔應該抄㗎。唔該你啊！如果老師知道我又唔記得咗做功課，俾老師鬧完又要寫手冊，返屋企仲要俾媽咪鬧多次。你係我嘅好朋友，唔通你忍心睇住我俾人鬧咩？等等先。你唔好話俾老師知得唔得？我想問你，如果你抄咗功課，你喺課本度會學到啲咩？冇，我只係唔想俾人鬧。我哋最近成日話守正詞規，詞規就係講緊我哋要守規矩，只做正確嘅行為。功課係為咗俾我哋重溫上堂學過嘅知識，而唔係應付老師。我明白啦，我唔應該用唔誠實嘅方法嚟逃避後果。我一陣間會主動同老師講，承認錯誤。以後做一個選擇可能比較難，但無論咩情況，我哋都要保持住守正詞規嘅勇氣，做正確嘅事。遇上困難，
亦可以主動揾師長請教，請師長引導我哋行正確嘅道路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多謝各位觀賞，主佑大家。